政府日前向立法會提交一系列控煙措施嘅修例，希望多管齊下降低吸煙率，方向值得支持。等我同大家講下修例嘅重點部分。第一，擴大禁煙區。政府計劃擴大禁煙區，日後醫院、幼兒中心、學校等指定地方嘅專用出入口、3米範圍內嘅公眾地方，同樣係唔可以食煙嘅，以進一步保障出入嘅小朋友、學生、病人等。政府亦會將違例吸煙嘅定額罰款由目前嘅1500蚊增加1倍至到3000蚊，以增加阻嚇力。第二，禁止排隊時吸煙。部分煙民行為缺德，例如排隊時食煙，令到前後嘅人避無可避，硬食二手煙。政府將會修例，日後排隊等巴士等公共交通工具，同埋排隊進入指定處所，好似醫院、主題樂園、體育館、會展等嘅地方排隊期間唔可以食煙，減低二手煙對市民嘅影響。第三，加強打擊私煙。私煙問題嚴重，影響政府控煙工作。修例提出嚴厲打擊私煙嘅措施，例如將會引入原稅煙嘅標籤制度，令日後執法人員更加容易分辨未完稅嘅香煙。同時亦會提高未完稅煙草嘅相關罰則，包括將最高罰則提高至罰款200萬同埋監禁7年，亦會容許海關凍結私煙罪行相關嘅資產。而入境旅客攜帶超額免稅煙，罰款亦都會提高至5000蚊。吸煙危害自己同埋最親密嘅屋企人，更加為醫療系統帶來龐大嘅開支。我認為有必要透過不同嘅措施，令少啲人食煙，同埋減少二手煙對市民嘅影響。為人為己，應該立即戒煙。請大家留言讚好，同埋轉發分享，多謝。